Action！標童咁大隻，做咩啊？健身喎。咁大隻錶做咩啊？係喎，呢隻錶有少少大嘅喎。啊哇！但係呢個藍色得喎，得啊咧！一望就望到呢個藍色。呢隻47mm，相對依家唔算好大，正但係咧就偏向大少少嘅潛水錶啊！拿上手睇下先，質感點樣？相當好，相當好，相當好。西班牙嘅潛水錶喎 Audax 又有新嘢啦！呢隻嘢係真係經常都俾到我哋驚喜喎。啊，驚多喜多先，驚多，因為佢嘅價錢相當優惠。優惠到驚唔係，因為要買啊嘛。啊！要買驚㗎啦咩？哇，買好多啊！呢個牌子正啊，但係喂呢粒的唔錯喎，我頭先扭幾下，好好玩喎。佢喺粒錶的度咧加咗一個輔助嘅一個好似齒輪咁啊，令到你有陣時上落去呢個感覺實在好多。其實呢樣嘢我想講咧係好有用，因為尤其是我自己咧校錶好多年咧，我好怕啲嗰粒掣好細，難教，好痛嘅陣時校到。有陣時係啊，上鏈都係咯，但係呢啲就好舒適喎。啊，咁啊順勢你可以一喺個零位咧呢個，即係唔係校時間嗰個位撳翻入去，呢個零字位咧感受到個機芯上鏈咧，佢裏邊嘅齒輪同齒輪之間嗰個感覺，哇！真係完全由隻手傳到落嚟個心入邊啊，嗰種順嗰種感覺，佢人生都好順啊。係成個人順晒，真係哇舒服晒。再加埋，哇！我真係要攞啊，唔得啊！呢隻色係真係好靚。佢個外圈咧，嗰個藍色點解咁靚嘅？好似做㗎，成個哦！而家用咗呢啲現時最高級別嘅陶瓷外圈㗎咯。陶瓷外圈咧，你睇下影落去，或者你側邊自己望嘅時候咧，睇到嗰種閃耀度同你平時嘅用貼片嗰啲圈真係爭好遠。同埋呢個藍咧，我唔識講，我見好多即係有其他錶做呢個外圈藍色咧，我未見過有隻咁靚喎個色，佢校得好好喎個色。呢一隻色都係近期比較流行啲啊！呢個彩藍色啊，同埋個錶面加埋好夾。彩藍啊，好熟喎呢個名啊，唔知邊度聽過。繼續。而且咧，佢個陶瓷上面嗰個夜光係我喺市面上見過，暫時喺陶瓷上面做夜光做得最好嘅一隻嚟嘅呢隻。哇！真係好靚。呢一個位相當之好啊！我最中意嘅錶咩啊？你揀隻潛水錶，對於你嚟講，你最中意係咩先？有兩個派系嘅，係啊，中意潛水錶。有啲朋友中意潛水錶咧，好中意似阿盧大哥阿勞力士嘅款式，係即係會最好咧有少少似嗰個款就好啦。係有部分嘅錶迷咧反為咧就中意咧唔似，最好咧就冇乜勞力士嘅味道。你咧你中意邊類型？我兩樣都有咁嘅，我即係其實我又冇乜專登去分嘅，因為我咧首先睇佢個感覺出得靚唔靚嘅，呢隻就好正嘅。呢一隻比較特別個外殼設計咧，佢哋又冇啦，應該係嘛？冇乜嗰個味啦。冇乜，始終係方形錶殼。係。你睇到佢又唔係好覺㗎，我講完你睇下。呢度係啊，睇落去依家就見到啦，方方地，中間圓。係啦，即係外邊係方形，中間係圓形咁樣。所以你又中意呢個多啲啦？我覺得個殼型靚咯，幾正嘅，冇得講啊！呢個價錢加埋隻錶嘅質素。佢為咗令到個錶面咧睇落去更加平衡咧，佢刻意即係冇埋個日曆添。係啊，我唔記得咗問你喎。係咪成個好平衡？好平衡。但係佢係咩機芯㗎？用呢個 SI 精工機芯。哦，咁我哋穩陣啦，日本機芯。係啦。咁你除咗你頭先講嗰個錶面咁犀利啦，又自動錶，喂個鏡係咩嚟先？藍寶石面，200米防水。哇！呢隻錶嗰啲性價比真係200米咩喎？潛水都得㗎咯喎。夠潛水㗎啦。係啦，
即係正常嘅咩樽潛都得㗎啦。喂，但係呢個你睇下佢都係話俾你聽啦，你睇下個背脊嗰個浮雕靚到，我次次都一定要打開嚟睇下。呢個牌子嗰啲標底嗰個浮雕好靚嘅，好得意喎！我哋以前咧嗰啲標底咧靚極咧，都係用鐳射。係好淺嘅啫嘛，黑即係射落去嗰下。近年嗰啲標咧，即係講究到去到個標底都要用浮雕，但係呢種浮雕好得意喎，呢個 logo 咧戴得耐咧會印咗喺你手上面。係咩？會喎，次次都會㗎。翻壓屋企咗落去個位，除咗隻標出嚟之後，就會有呢個標誌喺手度啊，好得意。幾型喎！好型㗎，幾好喎！咁好玩㗎。加支原子筆落去紋埋身都得喎。嗱，你都得嘅，都得。好啊，咁呢隻標除咗你講嗰啲咁性價比係又幾錢咧？呢次嗱，呢一隻陶瓷圈藍寶石免瑞士超級夜光日本嘅精工機芯，配合呢個全實心鋼帶，標購都係全實心啊！呢個啊係2380嘅2380嘅，哇！你又知我想做咩嘅？估到咁冇辦法啦，我唯有攞啲嘢食啦。第二隻我最中意嘅就係呢黑藍，咁咪藍色俾你啦。我都保住隻藍色先。喂，咁係咁啦，拜拜嚇。又係咁啊！真係呢個人啊，嗱，好快咧，啲人攞下一隻，我攞下一隻都好快就冇噶啦。各位朋友如果想要咧，快啲落嚟啦嚇！性價比之王2380。